我揾豬油爭好正咧。咁跟住落嚟，我哋要去呢間店咧，就可能知道嘅人會少啲添啦，因為佢就匿埋喺呢個叫做西華市場附近嘅，咁啊都匿得幾深下咁。我經過幾次，其實都想去試一試佢。咁今日我哋就去試一試緊佢味道點樣樣。唔該，要一個奶粉咯。要個咩奶粉啊？要個普通奶粉 OK 啦。哦好，10蚊。細嘅可以。8蚊。咁啱先嗰個位置咧，亦都唔係太方便拍攝嘅。咁啊，佢老細好似就有好多人去採訪佢，所以佢做拍短視頻啦。佢啲豬油渣咧、葱啊，仲有佢嗰個呢種蘿蔔粒咧，佢係分開咁樣放嘅，係最尾先加上去上邊嘅。喺合興嗰度咧，你淨係可以食到佢原味嘅奶粉，但係其實呢一間咧，佢係有好多選擇嘅，包括咩燒鴨啊，仲有咩叉燒之類嘅魚皮啊嗰啲咁。但係我哋就要一個最傳統嘅奶粉。咁啊，見到佢呢一碗咧，係咁大碗下嘅，都係8蚊雞，同合興係一樣嘅價錢嘅。但睇落去就感官上其實佢會靚仔啲，因為合興係撈到一劈咁，蘿蔔粒啊自己加咁樣樣啦。咁我哋唔好講咁多，先試一試先。哇！呢個又係好多嘅呢個豬油渣。其實我覺得後加豬油渣咧，睇落去觀感就好好多。試一試。好。哇！呢個豬油渣正啊！老實講啊，呢個就係後加豬油渣嘅一個優勢喺度啦。首先一個咧就係話，你食起身佢係嗰種脆啊，仲係脆，好脆喺度嘅。合興嘅話，因為佢一大劈咁樣樣嘅滗上嚟嘅話咧，其實佢個脆度係稍微有欠奉嘅。但係佢呢個咧，佢入口係又脆又化嘅喎。哇！再蒸住再嚟一啖。湯佢係有啲好似叉燒粒咁嘅肉嘅喺度嘅，所以其實佢呢個米漿都係非常之咁鮮味嘅，一樣係好鮮味嘅嚇。而且老實講，佢嘅呢個奶粉嘅粉感咧，佢係更加會紮實少少嘅，佢有少少脆口嘅感覺，然之後係冇嗰種即係散嗰種，食到後邊散嗰種感覺係冇嘅。食咗呢幾啖，我覺得佢呢個係已經上升到另一個 level， 我覺得比起合興嘅話，佢呢個粉係有嚼頭嘅，呢個好好，非常之好。如果你冇睇，佢呢個好似好細咁，但佢嘅粉係有好多嘅入邊。我一筆成羹基本上都係粉。仲有佢呢個辣嘅蘿蔔咧，又好好食喎。個辣味唔會好重啦，但係就即係好香嗰種辣味咯。又加咗落去之後咧，冬天食係非常之舒服啊！我揾豬油爭好正咧。關注 Nick 帶你食勻成廣州。